大咩大？我叫大人啫。人咩人？大人叫得唔啱啊？叫就得，啤唔得。我啤咩啤？你啤我都啤。你唔啤我，點知我啤你啊？我大人啤你賤人得，你賤人啤我大人得。哼！我堂堂一個舉人，你叫我賤人，我要告上朝廷。賤人，賤人，賤人！大人，你咁講就唔啱啦。佢話晒都係朝廷陰你老母！吓，你唔可以喺公堂之上。封你老母！大人，唔使用到老母咁盡啊嘛！盡你老母個老母！你仲唔係賤？我今日身為八府巡按嚟重審呢件案，都未人傳召你啦，你行出嚟俾我鬧啦！你係咪犯賤？係咪？你自己講係咪犯賤？你咪走！仲係高手真。我未叫你企出嚟，一係作賊心虛，一係身有屎。你講下你係咪？我同啲街坊一樣嚟睇熱鬧嘅啫，不過企出咗少少，最多咪企翻埋去。講唔得，企翻埋，企翻埋先講。黃先要來，黃先要來，企，到咗，吹啊吓！咬我食咩啊？哎死啦，企咗出嚟，哎又企翻入去，咬我食啊！彈出彈入喎，打我一巴。好啊！而有落面聽住噶啦，佢叫打我先打噶咋，真係。有啲咁嘅嗜好啊，咁大個仔都未聽過。大人，應該先傳范夫人斥巡視噃。范夫人，你有咩冤情即管講出嚟，我同尚書大人會同你作主噶啦。大人啊，你作主得噶啦，我幫頭幫尾嘅啫。大人，范夫人一家13口都係俾常威所殺，我仲俾佢侮辱咗，請大人伸冤啊！全常威，參見各位大人。阿常生，你知唔知戚家一家13口係點死嘅？係佢害死嘅。好，傳回春堂朱耳同仵作。大人，朱耳，你上次話戚巡視喺你度買咗1斤砒霜係咪？冇錯，大人。仵作，上次你話喺戚家發覺呢煲糖水係有毒嘅係咪？係啊，大人。各位，呢度1煲糖水，1斤砒霜，倒晒落去之後，哇！頂你個肺啊，仲結個芝麻糊，呢啲咁嘅嘢會有人肯飲？或者戚家啲人豬頭炳啫，都冇計嘅嘛。喂，唔啱你整啖啊！好嘢啊，飲咗你個飛天。喂，好啱。你又夠豬頭炳啦啩，都唔制啦，唔通戚家上下會豬得過你？佢買1斤砒霜未必要落晒嘅。咁未用過嘅砒霜去咗邊度？我揾個戚家上下都揾唔到，更何況一個兇手如果用唔到咁多毒藥，為咩事要買咁多嚟惹人懷疑？所以實情就係你講大話。我冇講大話，大人。冇，呢本賬簿佢喺鋪頭撻嘅，砒霜根本上就好少人買。呢1年嚟你只係入過半斤砒霜，何來有人買1斤砒霜走啊？可能係小人記錯咗啫，大人。你幾個係除記錯，你加你又記錯啊！你咁多記錯，高手，小人在，我叫你起翻戚家13條屍骨出嚟查驗，有咩結果？大人請轉身。大人你睇，每一副屍首只係喉部發黑，其他部分好正常。而我炮頭當差30年經驗所得，死者一定係死後俾人灌毒，所以你啲毒只係留喺喉骨，而落唔到去腹部。每一副屍骨都有骨折嘅痕跡，而且用鋼針接上，分明係死於一個武功高手嘅重手之下。而事後就有人掩藏死因。常威，你聽唔到啦？大人，咁唔關我事啦。嗱，佢都識話啦，死者係死於武功高手重手之下嘅。我哋常公子根本唔識武功嘅，咁點可以證明佢殺人啊？佢唔識武功，嗰晚捉得佢咁辛苦，係我天生大力啫。係咩？人嚟，大刑之後。係。反抗就夾到你仆街，但係一反抗就證明你識武功啦，係咪？李公公道。乜嘢？參見李公公。義兄，各位大人辛苦啦，我嚟呢度係聽審嘅，順便帶多少嘢俾我個契仔阿威啫。乜嘢？你要好好地做人啊！若然作奸犯科呢，連契爺都唔用得你噶。不過有邊個想欺負你、冤枉你嘅話，亦都唔係咁容易嘅。
梗係啦，呢件就係老佛爺賜俾你嘅黃馬褂啦。嗱，你着咗上身之後咧，除咗皇上，邊個都唔打得你。大人，阿叔啊，家唔打得佢咁點算呢？爆飲毒添俾佢啊！大人，雖然戚家13口唔係中毒而死，但亦都有可能係戚秦氏僱用殺手殺噶喎。而且嗰晚都有更佬見到上威俾人打啦。照我話要用刑嘅，應該係戚秦氏先啱啊！冇錯，人嚟大刑之後。上書大人都算機靈，風吹邊邊就向住邊邊擺，真係佩服佩服。大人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講下嘢啫，唔啱聽咪講個第二樣啦。你唔准講老母。頭先邊個大人話過要施用大刑嘅話？冇錯，包大人唔好岔開話題。人嚟，將犯婦人上夾棍。係。睇住，你話夾咪夾啊？我話唔准夾。咩話？哼，好大嘅官威啊，包大人！若果俾你做多2年官，恐怕連老佛爺你都唔放在眼內嘅咧。當然唔會放喺眼內啦，老佛爺係擺喺個心裏邊係尊重嘅，好似你咁成日擺喺個嘴邊嚟講，講到低晒啊！你咩居心啊你？你老母湊大你咁辛苦，你走去做太監，視為不孝；唔尊重老佛爺嘅視為不忠。你個不忠不孝嘅死人妖坐喺度嗌佢做咩？你好大嘅膽啊！你連我都敢鬧？我堂堂八府巡按呢度公堂最大我，喂你區區一個內務總管5品官仲要嚟旁聽嘅，我企喺度你夠膽坐？我唔鬧你鬧邊個啊？好，等我奏明皇上，將你抄你老豆，行得出呢個公堂再算啦你！人嚟落閘放狗。你唔使幫拖，呢度有我搞掂。我唔同你口舌之爭，快啲審案。好啊，小一鬼，你鬧邊個？邊個應咪鬧邊個咯？你呢個小王八蛋，我唔理你。陰陽賊，我頂你個肺，我塞你個胃，我丙到你花開有富貴。陰陽小一鬼。